呢個已經係少湯咗啦，加多少少咯。而家晏晝3點鐘左右啦，裏邊都仲係坐爆同埋 keep 住有客入嘅。海面都有啱辣醬，勁辣加7蚊。豬大腸、腩肉、雞翼尖要勁辣，少湯。呢個已經係少湯咗啦。個湯有啲番茄味、酸味味，有啲冬陰功 feel。隻豬生前應該有6嚿腹肌，呢塊全肌肉嚟嘅喎，仲要冇肥膏添。個豬腩肉好韌，個豬腸要浸一浸啊，因為睇落都知佢凍凍地，有啲急凍 feel。會唔會嗌錯嘢呢？豬腸冇彈性，仲有啲內臟味添，凍冰冰，搞唔掂啊喂！雞翼尖最穩陣，好入味，令立立，啲皮仲爽嘅添。呢個雞翼尖好食，呢度嘅米線係幼啲嘅，而且腍得滯，太過軟賴賴。咦，有啲唔好妥喎。唔該，係咪唔記得加辣咧？我哋要勁辣。係有勁辣度嘅，但係如果你唔夠辣，我可以俾多啲係有勁辣。同一隻辣椒嚟嘅，我哋得一隻辣椒嚟。哦。係啦，但係你呢碗已經加咗勁辣嘅啦。加多少少咯，呢個已經係勁辣。啲肉碎都有啲韌，講真咁。米線唔好食，豬腩肉唔好食，豬大腸唔好食，個湯 OK，不過唔夠辣，肉碎乾爭爭。得個雞翼尖好食，仲要呃咗我7蚊話勁辣，咁嘅質素都要排隊食先拗晒頭。